咁兩隻都係好肥嘅，咁所以咧我會揀3米高嘅摩富薩去帶佢哋去打卡去玩，因為我覺得嗰隻貓都有啲似我自己隻貓。咁就可以一隻3個聚埋一齊咁，好開心啊！見到佢哋兩邊抱一隻，跟住中間再有隻摩富薩，我覺得係會特別靚。你睇佢已經諗埋嗰張相個構圖應該係點樣啦嚇。OK， 好多謝係會兄弟先嚇。咁啊，跟住Yumi。好啊，因為咧我自己咧就養好多隻寵物，我就養7隻狗。哦。係啊，所以咧我就唔講晒佢呢啲名啦。但係咧，如果要俾我喺呢度打卡咧，我就會去閃上嗰個位度打卡。係啊。喺先去花園嗰度，因為嗰個位置夠大啊。係啊，個花園夠大，跟住就可以聚埋晒一齊，就會有一種好開心、好快樂嘅感覺。啊！期待住呢一張相到底係點樣？同埋我覺得咧，你揀咗 timing 好緊要，因為呢度好出名嘅咧係呢個天幕啊嘛。如果有嗰個陽光嘅效果咧，影出嚟張相啊更加之開心。好 ，Ivan 啊，我我就會帶我隻貓蝦搞去嗰棵聖誕樹7米高咁宏偉咧，就啱晒佢。因為咧，我其實咧一開始其實佢男仔嚟嘅，但我一開始養佢嘅時候，成日當佢女仔咁養嘅。咁就成日都想幫佢影翻啲港女打卡相，咁就可以帶佢嚟呢一度影翻張。今日都係我人生裏邊第一次聽到人養寵物咧，話當佢男仔定女仔咁，平時我真係好少聽㗎嚇。咁我有期待你呢個打卡相㗎啦喎。咁啊記住我哋嗰個咧7米半高嘅呢一個嘅摩富薩嘅聖誕樹都係一個打卡位。喂，其實除咗幾個打卡位之外咧，啱啱